真係好核突，實在太污糟啦。係啦，太變態啦。你冧啦，已經見唔見到啊？哇！係啦，嗰種。嗱，未開始節目之前咧，有啲朋友咧就係話我哋咧，咪先，咩咪住先啊！各位摯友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我哋又見面啦，但係我哋唔用呢個開場白咧。係啊，唔使啦呢個開場白，唔使啦係啦，頭先咁咪好咯。嗱，今日咧就你打斷晒我，今日咧就呢個節目咧好特別嘅，咁因為有啲朋友咧就成日都話我哋唔懂得呢個生活嘅藝術，好 fancy 嘅，好有慰藉感啊，諸如此類。咁但係咧，其實生活嘅藝術咧，我哋用兩個方面去到睇，一個當然係浪漫少少啦，大家開心嘅、窩心啲嘅。咁另一種咧就係好實際嘅。係啦，大家見我凍喺度，又唔係煮飯喎，你都冇食物冇剩喎，搞乜嘢啊？梗係有啲嘢㗎啦。有啲嘢係啦，有啲嘢。OK。嗱，不如俾大家估下呢度，哇，一包二包咁做乜鬼啊？呢啲做乜㗎？呢啲，喂，見唔見到有咩特別？冇乜特別啦。好，咁啊點啊？一包二包紮住晒咧？冇錯啦，就係紮住晒呢樣嘢。大家估唔估到咧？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呢條啊，呢條咩嚟嘅咧？啊，點解咁奇怪嘅咧？好，即刻話俾大家聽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啲嚟嘅。咁呢啲又係咩嚟嘅咧？就唔知咧。應該估到啦，係冇錯啦，就係咧我哋平時用開嘅膠手套，咁啊用下咧，用一排咧佢就會穿噶啦嘛，會漏水啦，咁啊唔用噶啦。咁好多人咧唔知係咪即刻抌咗佢啦，好似抌咗佢好嘥喎，就將佢咧不如好好利用頭咧，我就話啊，不如剪咗出嚟，剪到咁樣一圈一圈咁樣，哇，咁啊可以當橡筋咁用咯。哇，呢啲好正嘅喎，又襟彈力又夠又實淨。但平時咧買嘢咧佢都會有啲橡筋噶嘛，我都會儲起佢嘅，咁呢啲都會有用嘅，做下手工就得啊。或者你紮一啲比較細啲嘅嘢啦，都 OK 嘅。當然同我呢個冇得比啦，呢個彈力又好又實淨，然後咧又唔使錢啊嘛，好嘥啊嘛，又環保喎。咁啊點樣整咧？好簡單，就將呢個手套啦。我上次咧就剪正咗一個，咁我可以剪俾大家睇。咁啊淨係需要鉸剪一把嘅啫。咁呢一個咧啱啱整穿嘅，我唔用佢住啦。啊 OK，咁你要幾闊啦？你隨你中意啦。哇！係啦，就咁樣隨便咧剪佢出嚟。係剪條幼啲嘅啦，呢一條。粗啲咧就襟用啲嘅。OK。係啦，有啲就斯文啲咯，係咯。嗱，咁樣咧，其實你用幾多剪幾多，或者你剪定晒都得，因為我仲有好多啊，所以咧我就唔剪咁多住啦。嗱，就算佢手指位都可以剪嘅喎。係啊。咁佢就細啲咯。冇錯啦。咁又有排用噶啦，你屋企嗰啲食物啊，所有嘅嘢啊，你都可以用呢一啲嘢啦，好正噶。如果有多嘅，咪送啲俾朋友咯。但係你嗰種環保咧，就係實際上嘅環保。係啊，好實際嘅。平時都好多儲埋呢啲 idea 嘅。咁我慢慢再同大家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好似我咁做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哋啦。未訂閱嘅朋友，免費訂閱我哋頻道，同埋分享俾其他親戚朋友睇。未撳鐘仔嘅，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次咧，再陸陸續續同大家分享。同埋呢一個咧，係咪你獨創嘅咧？梗係啦，肯定係我獨創嘅，首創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大家中意嘅就不妨試下咁做啦，好唔好啊？又環保又慳啲錢。OK， 好，我哋下次再分享。OK。做咩啫？話說咧，我哋部抽油煙機咧就好鬼污糟啦。咁我哋睇下先。我呢度有一滴油。呢滴唔係水嚟㗎，係油嚟㗎。而家咧佢已經係咁滴落嚟啦。但係呢度滴落嚟嘅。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嗱，已經開始滴晒油。呢個時間其實一定要洗㗎。但係平時咧我就唔會儲到咁多油先洗嘅。我係為咗觀眾，咁我就儲耐啲。儲耐啲。係啦。儲油就唔係錢。但係咧，因為有觀眾問我點樣清潔啲嘢啦，咁咪一次過洗俾大家睇。係希望幫到大家啦。係啦。咁咧嗱，入邊係已經好恐怖㗎啦。係啊，好恐怖啊！咁我就專登墊咗一張吸油紙咁俾大家睇下咧，究竟個抽油煙機咧佢會積聚，佢係會積到點嘅情況，咁就俾咗大家睇到啦。嗱，哇！又滴，哇！好變態，肥淋淋啦，已經見唔見到啊？哇！係啦，嗰種好嚟啊 ，Cherry 洗抽油煙機啦，真係好核突，實在太污糟啦，係啦，太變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可以打開佢，哎呀，哇！好核突啦！就雖然我哋嘅抽油煙機咧係內循環啦，但係其實佢都係抽到油嘅。
只不過係過濾咗啲油啦，然後咧就出翻啲風出嚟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嗱呢個網咧已經滴晒油啦，我哋咧小心啲擺喺洗手盆嗰度啦。今日我就示範俾大家睇，我平時係點樣洗呢個抽油煙機嘅。咁通常我係1個月度啦就要洗一次。咁呢一塊咧就可以攞走啦。好，呢一張就唔要啦。然後咧我就準備咗一啲洗呢個抽油煙機嘅材料啦。係有咩材料啊？洗潔精。洗潔精你都識用啊？一支白醋。白醋呢支過咗期嘅，所以我留翻咧我嚟洗嘢嘅啦。哦 ，OK。咁啊冇嘥啦。咁另外小梳打。小梳打就梳打粉。係啦，梳打粉其實煮嘢食嗰啲梳打粉已經得㗎咯喎。就 OK 㗎啦。咁就一啲抹布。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咧就浸咗呢一個去。最緊要塞住個窿，然後浸住佢啦。最好咧就係俾啲暖水，你兩塊搭埋一齊都得㗎啦。好嗱，你望一望啦，一射水啦，呢啲油咧已經出咗嚟啦。已經好污糟咯。咁你用暖水係咪啊？暖水啦。OK。暖水去油污係最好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縮短嗰個浸嗰個時間咧，你可以先沖一沖啊呢啲咯。望望啲水。見到啊。咁啊洗咗幾次先？沖一沖係啦，用熱水沖一沖佢先。OK。咁如果我哋個辦法咧唔夠好嘅，啲朋友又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喎。其實你都可以分享下你平時點樣清潔嘅，係啦。啱唔啱啊？因為各施各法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啲朋友話我真係唔識洗嘅，唔知點好嘅，咁就可以參考下咯，睇下幫唔幫到大家手。好，吸住佢。嗱咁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以前香港就點都係用外置式嘅抽油煙機㗎啦，就唔係內循環㗎啦。係啊，外循環嘅香港咧，但係都唔係啊，有啲 apartment 都有啲啦，少啦嚇。咁但係90%左右咧，即係英國都係用內循環嘅。我諗就同佢嗰個天氣有關啦，同佢個費事有個窿啊，咁你抽出嚟就變咗可能走咗啲暖氣啊。第一暖氣，第二同埋咧英國係好大風嘅，即係佢個氣流係好大嘅，係成日吹翻轉頭。係啊，成日好似打風咁嘅。咁啊又派嗰啲蠄蟧絲芒啊嗰啲走入嚟啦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原因係大啲嘅。咁啊大家又可以唔同意嘅喎，又可以同我講保暖之外，主要係風。嗱，最緊要你嗰啲水咧係浸過咗去啦，然後咧就落啲醋。落幾多度啊？其實隨意㗎啫。隨意啊！咁當然你唔可以落太多嘅，你太過酸又唔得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因為你醋又可以乸，梳打咧又會乸嘅。咁另外我見你擠咗少少鹼液添喎，係咪？唔係我洗手啫。我洗手啫。咁咪梳打咧，我就落嗱，我個羹仔好細啊嘛，我就落3羹。呢一個你醃肉都係用呢一隻嘅喎。係啊，食用啊嘛呢個。OK。醃肉你千祈唔好落咁多啊。係落少少咯。係啦，然後咧洗潔精啦。你當洗碗嗰啲咁嘅分量得㗎啦，夠有得啦，係嘛？而家咧你就可以自己撈一撈佢咯。即係 mix 水啦。係啦。OK。咁 Cherry 浸佢幾耐度咧？其實你浸半個鐘其實都 OK 嘅。你浸佢半個鐘，咁你就可以用翻暖水沖翻乾淨就 OK 嘅啦，已經好乾淨。最緊要佢網入邊咧食住好多油煙啊嘛。好啦，呢一邊箱咧準備塊濕布，少少。洗潔精，捽開佢。其實已經 OK 嘅啦。有啲朋友咧上次又話：喂，點解你哋嗰個哇！嚟啊，影住呢度啊嚇！好，哇！一路講咯。佢話點解你哋咁？因為我哋都成日煮嘢食嘅，個廚房都咁乾淨啊！我諗紀律啦嚇。其實如果咧你唔想過水唔想剩咧，你用廚房紙就最方便。貴用啲咯。你係咪唔夠高啊 ，Cherry？我見你好似唔夠高啊嘛，你因為你即係都好矮㗎嘛你。我食屎啦你！我食屎。咁你做啦，你夠晒高你又唔做？我高得滯。你又識得講喎。我就係高得滯咯。嗱好啦，呢啲咧出邊呢度咧，上面都污糟啊！你睇下呢度。咁橫掂洗，我就洗埋上邊啦。你擔張凳俾我啦。擔張凳俾你。唔使你做啊？凳都有人幫你擔。好，Cherry。好。嗱呢度上面咧都好污糟，咁啊趁呢個機會抹埋佢啦。係啊，其實啲燈都係㗎，廚房啲燈咧都積滿油煙。咁你冇辦法啦，你日日煮食。唔係，因為我哋兩個咧不嬲嘅生活咧都係比較奄尖啊，咁啊。以前就工人有鐘點做啦，係，就唔使我哋做啦。而家移民到嚟呢度啦，唉，就乜都要自己做啦。咁但係咧唔係喎，我哋由朝到晚都要做，不過我哋就喺鋪頭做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講家務啊。係家務，佢鋪頭咪又要做好多家務。好，已經咧好乾淨㗎啦。咁你沖一沖水咧就已經 OK 㗎啦。我幫你抹兩下，老婆好唔好啊？唔使，我抹咗啦。你仲要抹咩？係咯，我見你有啲地方抹唔到嘛，我見你。我點解抹唔到啫？佢矮啊嘛，即係攞塊攞咗塊布，然之後又攞啲清水又抹翻乾淨佢，係咁嘅啫。係啊。係嘛？個原理好簡單啦嚇，咁啊周圍抹下。
咁下邊嗰橛我就餐餐洗完碗我都抹一抹。呢啲位你平時洗完碗都抹下去係嘛？係啊，呢啲 OK 煮食爐啊，呢啲你都係成日 keep 住抹噶嘛。如果唔係你積埋咧，你好難抹噶啦。你俾我出嚟。唉，好啦，今日做咩？唉，抹多條底褲。冇所謂㗎，我條底褲貴嘢嚟㗎。即係而家你就唔抵得啦。係啊。哦，嗰啲位咁高啊！咁啊，移民嚟咗又乜都要自己做㗎啦，係咁㗎啦。加油網係點啊？再浸多去2-3個字，咁就 OK 咯喎。知未得啊！乜嘢啊？喂，仲有啊！今日好開心啊！就係咧夏令時間到咗啦，日照嘅時間咧會不停增加㗎咯喎。但係我唔中意夏令時間，少1個鐘用咯。同埋咧夏令時間係好煩嘅，成日要改咯啲鐘。係啊，要校過你晒啲鐘。電話就佢就自動喎，但係你屋企有啲鐘係要校㗎嘛。因為 Cherry 有一個，我係成屋都係鐘。佢成屋都係要買晒鐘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係唔睇鐘㗎喎。呢一樣係咪好？我幾時唔睇鐘？好頂人先。攞嚟講啊！你梗係唔睇鐘啦。我唔睇鐘，我點知幾多點啫？完全冇時間觀念嘅，我都唔知你買啲鐘嚟做乜。咁而家，所以有好多人咧就寧願唔清潔，舊咗就換咗佢算。啲鬼佬一定係啦，嗰個焗爐啊用到成劈屎啊嘛。好嗱，而家咧已經好乾淨啦，即係我嗱絕對唔係因為咧拍片咧我先會保持乾淨啊剩，我係好嚴謹嘅。嗱呢啲台面咧亦都係啦，你平時煮完飯、食完飯、洗完碗，咁你咪順便又係抹佢咯。尤其是呢個煮食爐啊，咁你哋積埋咧，你再煮咧，你食咗啲污漬落去咧，再煮再受熱，咁咧就好難洗啊。咁另外咧，有時咧都會滾瀉噶嘛，滾瀉咧你嗰啲煮食爐又點算咧？因為我見到有啲人拍片咧，佢係拍廚房，我見到有啲爐咧真係好污糟，你越耐唔清潔咧，佢就越難清潔。咁我又教埋大家點樣可以清埋嗰啲爐嘅污漬啦。嗱，譬如呢個頭先我哋煮嘢都滾瀉咗少少啊嘛。見到。咁你咧，你用布咧抹極都冇用嘅，佢都係抹唔甩㗎啦。如果你滾瀉咗嗰啲，咁你一定要靠個百潔布。百潔布咧，你要啲好勁嘅先得喎，因為唔怕㗎啲玻璃。然後咧就擠少少洗潔精，嗱咁樣擦下佢就會擦得甩佢。所以平時咧，你千祈咧就留意，盡量唔好滾瀉嘢咯。滾瀉嘢咧好難洗㗎呢啲。有一隻咧就係直頭去油污嘅，嗰一隻得唔得㗎 Cherry？即係洗焗爐嗰隻啊？哦，嗰隻你要噴咗佢，然後等咯。咁但係你用百潔布咯，你又唔好用嗰啲叫做咩啊？鋼絲刷喎。鋼絲刷。OK。即係砂紙嗰啲係咪？係啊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其實食完飯咧，洗完碗都係有少少梘液嗰塊百潔布咧，我哋都會洗埋個爐頭嘅，每日都。盡量就係即刻洗咗佢。係。好，乾淨晒。好啦，搞掂。搞掂，耶！咁而家嚟到呢度咧，應該得㗎啦噃。呢個濾網咧，我哋已經浸咗半個鐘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咯喎。咁你咧嗱，臨尾浸完你就咁樣啦，上下咁樣搓下佢，等嗰啲窿窿罅罅咧。你用水嘅衝擊力去將啲油帶佢出嚟。哦，咁樣樣。一邊啦。好啦，一個跟一個。如果你想咧再徹底啲咧，就輕輕力。用個刷再擦乾淨啲。浸完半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就擦下佢，因為咧其實佢都有啲塵嘅，有啲咧係已經食咗喺個窿度啊。一定要咧靠個刷咧擦佢出嚟。好，而家就 OK 啦。搞掂啦。搞掂㗎啦。撥開啲泡俾大家睇下，睇啲水幾污糟。係咪啊？咁我哋就完成咗啦。然後沖乾淨水就 OK 㗎啦。哇，今日幾好陽光。係啊，好舒服啊！又係用暖水沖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因為你凍水咧，佢就會有凝結啲油。咁佢始終都係有少少嘅。我哋用暖水咧就好啲咯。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好靚啦？已經好乾淨晒啦喎，冇晒油啦，係。OK，好啦嚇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擺埋一邊，等佢咧凝水啦。咁你1個月洗一次，其實 OK 啦。咁你呢度咧，你凍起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搞掂。乾咗你咪可以擺翻上去咯。係啊。OK，就咁啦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啊洗乾淨晒啦。哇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凝乾淨晒水啦。靚仔晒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拍翻上去啫。拍翻上去咯。咁啊，朋友仔又識㗎啦，拍翻上去。係，咁啊，完整俾人睇啊嘛。係啦，做埋俾人睇咯，冇錯啊。嗱，再講多次啦，即係你有啲咩再好啲嘅方法咧？有啲咩招數係嘛？係啦，就大家互相分享。一齊分享咯。啊，最緊要咁樣樣。OK，搞掂。好啦，OK。Yes，乾淨晒，拜拜。